90%嘅香港人都唔知，原來喺中山坦洲仲有咁樣嘅寶藏樓盤。但係我身後呢兩棟咧就我哋最受公寓嚟噶吓，張翔上巨物業總價咧先29.9萬就可以攞低呢度。而家發展商咧仲送埋你全屋嘅家私電器，仲送埋車位。嗱，樓下商用配套全部都係成熟晒，有冇咁順啦？我哋一齊睇睇先。一睇呢一個咧就我哋最大 size 34平方啦，佢係做到一房一格局啦，全屋係帶埋裝修俾你嘅。咁然後咧個存款大概就31萬左右可以攞低，送埋你全屋家私電器係直接拎翻入住嘅。而家睇呢一套咧都係屬於我哋嘅精裝現樓嚟噶。嗱，呢邊係我哋嘅露台啦，咁望出去咧就望翻我哋嘅開闊視野，望到我哋嘅坦洲新啦新景同埋城市景觀，冇任何遮擋啦吓。咁而家發展商政策咧，佢都係送埋你20年嘅車位使用權，係非常之抵買吓。咁我哋再睇翻我哋最細 size 啦。咁而家呢一個面積咧就我哋最細 size，佢係28平方啦，比啱先嗰個細少少，但係咧佢一樣係送埋啲全屋家私電器，係直接拎包入住嘅吓。所有嘢都係做好俾你嘅。咁呢個總價咧最平係去到299000蚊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啦，一樣係送埋你20年嘅車位使用權，包括咧都有個露台係可以望到我哋出邊嘅城市景觀，係冇任何遮擋噶。咁呢個單位咧可以自己住或者攞嚟收租，我哋下邊咧有幾間托盤酒店可以俾你選擇嘅。咁保底租金咧係去到成1000蚊，即係接近有3厘嘅回報率。咁感興趣朋友大家可以點頭 PM 我發詳細資料俾你啦。